大家好啊！我今年都67噶啦，咁咧就最近就整咗個條腰啦，睇咗好多次物理治療啦，咁但係每一次都係做完之後冇幾耐就會覺得好痛咯。咁但係因為出邊嘅物理治療咧都貴嘅，差唔多860蚊一次，咁做咗10幾次之後覺得負擔唔到啦，咁然之後跟住就想放棄嘅。咁有朋友咧就介紹我快鬆啦，咁我話都想去試下嘅，咁而家跟住佢同我講，試療價380啫喎，咁我心諗試下冇壞啦，因為點解？就算去試咗一次之後覺得唔好，你都係用咗380啫。而家跟住我都喺度諗喎，呢啲嘢唔會咁容易好翻嘅，咁就即管去試下咯。咁第一就開始咗我第一次上去啦。咁我第一次上去之後咧，咁我就觀察下啦，周圍嘅嘢啦。咁我唔係一個咁容易人哋講俾我聽話嗰度好，我就相信嘅人，我都要實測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唔想介紹一啲我係冇信心嘅嘢咯。咁第一次其實我唔知佢哋做乜嘅，我都係蒙下咁啦。咁有跟住去到咧，我就將所有嘢話俾佢哋聽啦。咁佢哋有一份嘢就會叫我哋填你身體有咩問題，咁我就填好晒，咁就話俾佢聽邊度痛邊度痛。咁實質上佢同我做乜嘢我都唔係好知，咁就一路瞓低俾佢哋做。咁跟住咧，我覺得哇，好似做好多嘢喎，咁我就冇問啦。但係做完之後，我就覺得咦都幾好喎。咁我開始慢慢去上佢嘅網站啦，睇下佢哋關於佢哋嘅嘢。咁睇咗之後咧，我真係覺得超得喎。因為點解？因為我之前做咗咁多次，我係發覺條腰咧都係企唔動唔直啊，同埋打側身好痛。咁我第一次就話俾佢哋聽，我點樣整到，同埋邊度痛。咁治療師好好，我基本上我唔會問佢，喂，你幫我做乜？咁佢就幫我揾啦。咁然後跟住就話俾佢聽，你嘅痛點唔係呢度，係另外一個地方。咁我就由得佢哋做啦。咁原來佢哋做完之後，我有問過喎。咁原來佢哋有同我做衝擊波啦，然後跟住咧就有按手按啦。咁然後跟住其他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最令我surprise 嘅咧，有驚喜嘅，原來佢有個拉筋床。咁拉完之後咧，咁我拉嗰陣時都承受到嘅個力，因為你可以較大較細啦。咁然後跟住嗰日翻咗去，咁我心諗，都要承受下啲變咗，即係要起碼要睇多幾次。咁跟住嗰晚翻去，哇！我其實係企直咗好多個鐘頭，或者坐喺度，跟住就唔會話覺得冇力咯。哇！我覺得好奇怪咯，哇！好神奇啊，點解會咁咧？跟住我就冇幾耐，我就又再去做第二次。跟住我話俾你聽，我動直就冇問題啦，不過側身咧都仲有啲痛。咁然後跟住又同我做啦。咁其實每一次咧，佢都會問你你嘅承受嘅力度有幾多啦。咁做完之後，我第二次其實好明顯嘅，一做完第一日咧，第二日係冇咁痛。跟住第3日咧，可能有少少痛嘅，但係第4日、第5日開始就開始冇乜痛咯。咁但係因為人咧隨住年紀咧，你唔可以靠自己自癒啊。咁你係要揾嘢幫。咁當你自己做唔到嘅時候，你就要去揾一間你認為信得過，同埋佢會做到你啱你心水嘅嘢咯。咁最開心一樣就係，因為個試療價係380啊嘛。咁例如去呢間一間做以咁唔係正常嘅價錢啊，係比合理價錢再要低嘅地方，而每一樣嘢大部分都係冇收你錢嘅。咁點解你唔去試下？即係我唔可以講話我啱，你一定去啱。但係我好希望大家做工嘅朋友啦，或者年紀大嘅朋友，你做咗呢個治療之後，你認為值得，佢哋唔會 hard sell 你嘅。如果你認為值得，你可以再去深入老人家有咩優惠啊，或者買10次有咩優惠，佢哋係完全唔會 push 你嘅。呢個係我覺得佢哋做得非常之好。咁同埋佢哋係每一樣嘢都以人為本咯。咁我覺得佢哋個理念好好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當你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你唔好覺得你係冇用咯，係你仲有好有價值。如果你當你個身體養好咗，個循環係好咗嘅時候，你仲有好多出邊嘅世界，仲要可以享受好多外邊嘅嘢咯。你嘅生活會變得更加精彩，同埋你可以延慢咗你個衰退嘅情況。咁原本你可能話可能你70歲已經好多嘢唔得啦，但唔係喎，你做咗你個身體狀況好咗嘅時候，70歲好似人哋60歲咁，
咁你係咪可以享受多好多同屋企人嘅關係同埋人生咯？呢個就係我自己都好感恩嘅，神俾我遇到佢哋啦。咁我覺得我自己個理念同埋我嘅諗法都同你有啲相似嘅。我哋都希望用愛行先咯，因為點解？我神係愛我哋嘅，咁所以咧就俾我哋喺唔同嘅地方去學習。但係當你學習到嘅時候，你將你學習到嘅發揚翻出去，咁咪多啲人有愛咯。咁同埋你自己係一個好好嘅實例咯。咁唔好俾自己覺得哇乜嘢嘢都好黑暗啊，乜嘢嘢都冇希望啊，唔好咁樣諗咯。你活好開心多一日，你就活多一日，好好嘅享受你自己每一日嘅生活咯。呢個就係我嘅分享。